咦，嘉嘉，好似好唔開心咁喎。係咯，發生咩事啊？你睇下盆盆栽咁瘦蜢蜢，同一樣咯。你有冇好好咁照顧佢㗎？梗係有啦，我日日咧都幫佢淋水㗎，定時定候咧仲攞佢出露台度曬太陽添。但係唔知點解硬係都生幾都生唔高喎。等我睇下。呢個係鼠尾嚟嘅喎，咁啊鼠尾佢嗰個生長季節咧，通常都係我哋香港天氣嘅秋天同冬天。咁而家夏天嚟講咧，佢就個生長咧就比較靜止嘅啦，因為已經係超出佢呢個係啦嗰個生長嗰個最好。即係好似冬眠咁樣，但係佢就係夏天就唔喐咗。係啊咁樣，咁我哋都要同佢修剪，咁咧咁先至可以過渡到個夏天㗎。如果唔係佢呢一度咧嗰個體積會太大㗎啦。修剪成點咧？係咧？嗱，咁咧你可以咧就係將佢修剪到好似呢一個咁樣，將佢其他呢啲即係大量嗰啲葉咧，我哋可以採收咗落嚟，自己用咗佢，咁咧就留翻呢個 size 咁樣，咁就得㗎啦。咁修剪有咩作用㗎？咁修剪咧就除咗頭先講呢一個啦，多年生嘅植物，咁可以同佢做一個大嘅修剪，等佢過渡到一個譬如夏天或者係冬天咁樣之外咧，咁我哋咧就仲可以係一個促進佢個橫枝生長嘅。咁譬如啦，呢度你睇到呢個係原本佢呢一個嘅一個枝條係直上嘅，咁我哋咧就會喺個頂部呢一度同佢剪咗之後咧，咁佢咧就會喺度爆一啲嘅橫枝。我喺側邊度咁樣生出去。係啦，咁而家咧就變咗兩條嘅主幹㗎啦。呢個第二個辦法啦。咁第三個咧，我哋修剪嘅時候咧，就會係因應佢嗰個結嗰個果實。有啲花喺度喎，呢個花冧。呢個係有花冧嘅，呢個就係果嚟㗎啦。咁我哋咧為咗保障嗰個養分咧，可以直接由個根部一路上到個果嗰度咧。咁第一朵花呢度以下，其實呢啲枝葉咧，我哋都可以除咗佢，咁等個養分咧直接上到。直接淨係俾佢啦，唔使分散。係啦，咁個果咧就會結得好啲啊。咁咧仲有咧一個咧就係我哋如果係發覺佢近泥面嗰啲比較密集嘅枝葉嘅時候咧，阻礙咗個空氣流通，咁我哋都可以同佢修剪嘅。咁等個空氣可以係流通多啲，咁個植物就會健康啲。咁概括嚟講啦，係咪話即係換季之前只係需要修剪就 OK 咧？仲可以做多一樣嘢，咁我哋同佢咧就係疏個根咁等佢個根係啦，等佢嘅根部咧就係能夠除咗一啲嘅多餘嘅根咁點樣嘅咧？咁我做一次俾你哋睇下。咁呢一個咧就係抽出。其實咩情況需要疏根咧？即係好似咁樣係啲根出晒。你會發覺係啦，佢嘅根部已經生到呢個底度咧係比較多㗎啦。咁我哋咧就可以將佢倒咗出嚟之後咁我哋通常就會輕捏一捏佢係啦。但係你小心太大力會整傷啲根啊！佢呢啲咧都係一啲嘅細嘅氣根嚟嘅啫咁佢係嗰個主根，咁咧冇乜真係冇乜問題嘅。係啦，冇乜問題。剪咗佢啊！我哋可以剪咗佢咁啊刺激下佢嘅生長。咁跟住嚟緊佢係一個生長旺盛嘅季節咧咁佢咧就會可以有呢個好好嘅重生能力，咁佢可以再長得好啲，咁吸收呢個泥入邊嘅營養，亦都會吸收得好啲。係啦，咁我哋咧就可以攞翻呢啲新啲嘅泥擺翻落去，係啦，咁佢跟住再擺佢落去，咁就好刺激啦！咁佢就會重新再生過，更加靚啦。係啊，呢個植物就係咁樣將佢喺呢個適當嘅時候，我哋要同佢做呢一個水耕作。係明白晒，咁我今晚翻去咧，跟住照做先。嗱，如果小朋友你哋想學更多嘅園藝知識咧，就一定要留意我哋下次嘅親親大自然。咁喺修剪嘅時候咧，咁我特別要提一提，就係呢個使用用具嘅時候，我哋就要將嗰個切嗰個傷口咧，要盡量細嘅。咁我哋咧就係咁樣平切就係可以噶啦。咁啊唔需要係斜切嘅，因為如果係斜切個傷口大咗嘅咧，咁佢嗰個影響個植物嗰個復原進度嘅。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嗰個修剪嗰個程度啦，就係應該我哋可以剪幾多咧？咁如果我哋最多嘅話咧，就係剪剩呢個植物嘅1/3。咁好似而家呢一個鼠尾草咁樣剪到呢一個，咁就已經係呢個最大嗰個限度噶啦，就千祈唔可以再剪超過呢一個，如果唔係個植物就復原唔到噶啦。